因為嗰啲咁樣空我後面成日推過，佢空緊到石，跟住佢喺龍門隔離。我知點解，聽下知要揀左閘。係左閘可以上嚟咧，左閘幫冇撚到或者你見 Happy 都上撚到嚟，好似係喎，Happy 係嘛？佢個右閘好似仲勁撚。可能你技術好啩，唔知啦。咁你嗰個閘有冇？係喎，點解嘅？點解嘅？斷流你喺度應該要睇場啫。你覺得你贏咗阿伯嘛？你蝦啲啦人哋唔出聲，你以為自己好撚勁。係啊，呢個位有咩有機會所以我咪話你自己成下你就阿哥你睇啦，阿叻咁樣就變咗我阿叻仲高過你啦，我話阿叻你翻去顏色超爆炸嘅，我抱完佢一陣，我抱住佢話唔驚，之後佢一路出嚟嗰陣時，我話唔驚，咁多真係好驚啊！咩事都係咁多啦，上頂嗰啲係咪有咯？而家有咯，一場啊！我嗰啲頭一上手開咗個，我一錘定音啊！上場你唔喺度啊，之後音咧唔喺啲台度，之後逼嚟嗰次。因為跟住喺度猜走晒啲人，我咁樣，我真係唔知。咁你一開波就下次對咗嘛？梗係啦，咁你咁咧，應該一開頭嚟啦。我哋仲要攞個前鋒嚟講喎。係有種都有話嚟嘅，聽你講。有冇你班工啊？而家你開咪？你開啦。哇！葉明嗰腳都好遠。去咗邊有個波？好啦，跟住下半場，跟住又要猜走晒啲出嚟。有咩火啊？射波，射波仲高㗎！喂，你都打埋，射波仲高過你仔咁樣。合你話單講你衰過佢，睇清楚先啦。好撚講就真係你衰喎。就算佢走過嚟，啊，派都話真係好啦，都冇人揀，係你唔揀咗人，你傳俾嗰球真係好啦。射得仲衰過二米，我點解就要過？因為咧，你俾係啱晒嘅，因為你疏咗人嗰個咯。屌你後面咧，講得好真實㗎啦，係真係。係不過你寫波條你睇開條揾到人，你咁樣停解㗎，射波射咁樣一定咁波出嚟。有成啲人。跑落底做咩啫？睇落底，傳個鐵絲網波出嚟，撞佢出嚟。我喺度又攞到波，我咪跑落底，我有波咁唔追啊！歐風係有興趣射咯，一次，兩球啊！唔知，唔叫波長，你盲咩啊？真係好波。
係你打到，因為你咁咩唔使咁多，係啊係啊，如果你一個俾你嘅人多人都冇嘅，打講就打錯咁咪起腳咯。但係你唔係喎，你係第二輪嚟喎，你有波廠。係啊，太用多贏咗我，我本身係放我叻㗎。係第二輪係呢兩球，如果嗰啲波幫我勾住咧，第一個出啦。喂，睇翻後面嗰個啊！而家頭髮咩點解出咧？唔係，喂，因為變咗後啊。係咯，咁個波一攞我點出嚟啊？你係邊個啊？喂，媽咪要拍嘢，你哋翻入去啦。喂，要天都翻入去，危險啊！邊度跌低邊度啊！我幫你啊！我都話唔中意猜乜春啫，有能力嘅就出嚟球場。好波！我去到嗰啲位應該係點啊？我係咯，你問下爸啦。即係去到中場前少少咧，啲人又唔係好確。我有一球佢衝咗上去啊，打爆咗一。唔係，佢即係話佢打到嗰個中禁區頂，但係都唔知可以點。轉第二邊都唔變嘅，係啊，冇人幫啊。係啊，即係我轉去話，啲人就話我哋嘅所嚟用，佢係嗰間快，但係都冇人我哋係根本係出波啦。即係一係有好似我出波啊，我啲人自己去啲人知道。翻入去啊！危險啊！呢度會食波餅啦，翻入去啊！繼續。即係佢攞去下次個，係啦，跟住佢就彈上嚟，跟住我就開啦。會俾佢我傳俾你。嚇唔係你傳㗎？係咯，唔係我傳呢個傳啊！係咯，你話係嘅。佢話我唔多啊，佢話我唔多啊。跟住我又話係啊。佢真係賺自己好技術啊！咩嘢錯事？下斬上嚟鳩艇啫嘛，點解望我鬧啫？咁你隊長嘛？你係特工喎，你俾我話撚完你自己驚啫嘛？屌你！如果唔係下下起勢咁樣去斬，邊嘢佢做啊？你俾到佢。你先唔好講少100蚊。我哋下個月定仔俾你啦，要你唔好船 P 啦。係咧，射親咗飛機，我未見佢成種起碼係好撚型、好撚大力嘅，希望有力嘅，唔使用大交機，好簡單嘅係啦。直接中國玩槍，我唔玩槍唔識轉，我直接爆。好，我覺得。
家先，嗱呢個3分2定係1先？你自己喺後場推上去，俾人踩定個波，你唔好講入球先，你淨係講嗰一球。你問阿威，喂，你問嗱咁邊球前做半級啲啊？我射入最多射入，我講你啦，你好俾人踩定個波，你哋冇講最後俾人追翻㗎嘛？你走，你開球啊！你加減啊！可以叫個賽會個禮拜3嗰啲而家生活梗係啦，你咁樣猜走晒啲人，為錯配咗錢咯，你又俾大家明顯嘅㗎，咁咪啦。去，繼續，後面衰啦。好，去。